就嚟丹麥啦！你睇下呢度個機場咧係好新淨，呢度啲凳咧，你係睇到咧係有嗰啲皮嘅，所以啊望到會舒服啲，同埋有高啲啊。但係咧，除咗嗰次 DR 咁樣嘅，你趕住去邊啊？呢度有71啊！而家呢架71嚟嘅。因為英國冇 7-Eleven， 而家見到 7-Eleven， 我哋好興奮啊！入到去間鋪頭都幾舒服喎。我哋丹麥第一日就睇到啲咁靚嘅嘢啊，好曬添啊！凍唔凍啊？唔會係凍，藍天白雲。4月丹麥嘅天氣好舒服㗎，所以都好適合嚟呢度玩嘅。呢度就係我哋行程第一站。清水水，係真係藍。淋啊，游水啊！呢度就係丹麥新港嘅運河區，17世紀開始就已經係全世界其中一個最緊要嘅港口嚟㗎啦。沿住運河區一路行嘅，個風景都好靚啊！丹麥係其中一個啲人生活得最快樂嘅地方，淨係沿住行過嚟呢度嘅街道，都已經睇到啲人點解會咁快樂。喺後邊就係阿馬毛林堡宮，係就係建於1750年嘅。笑咩啊？讀錯咗啊？唔係啊！阿馬林堡宮。阿馬林堡宮 ，yes。呢度有一個8個人嘅廣場，同埋有4棟添㗎。1、2、3、4，唔係叫無頭人咩？邊個無頭人啊？呢啲咯，無頭人咯。喺呢個廣場可以睇到有御林軍嘅。同埋我哋見到好多人等緊啊，唔知等緊啲咩呢？其實佢哋係等嚟睇個士兵換班。呢度個御林軍換班好流啊咋，又冇 security card 分開啲人啦，又冇對 band 彈嘢啦，呢啲 check 嘢嘅啫。淨得幾個無頭人騎呢怪行嚟行去。咁之後就一堆人喺度影相同埋拍片。我哋覺得呢度就唔係太值得啦，所以唔好嘥咁多時間喺度等換班。兩棟 building 有啲御林軍喺度嘅啫，所以換完呢2班士兵之後，個儀式就完啦。真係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儀式。一個咁精彩嘅儀式呢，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啦。呢個地方喺皇宮隔離，一啲都唔遠嘅。我哋而家係 Frederick Church。後邊係咩嚟㗎？皇宮。Yes。咁我哋而家去邊？去 Church 度啩。好啦 ，Go Go Go！呢個 Frederick Church 係一個基督教嘅教堂嚟嘅。呢個教堂特別嘅嘢就係佢有其中一個世界最大嘅圓形穹頂，佢嘅直徑有成31米，同梵蒂岡聖彼得大教堂好似。我哋睇完個教堂，我哋就去下一個行程，睇個美人魚。我哋就未睇到美人魚，之後就睇到 TV 嘅金光山情。咁呢個呢，就係個女神。咁呢個女神呢，佢就變咗佢4個仔，就變咗牛喎。變咗牛之後就可以爬啲土地出嚟。咁之後佢爬咗丹麥出嚟喎。咁就點啊？咁就而家就有呢笪地咯，所以嚟嘅。但係研究完呢個雕塑之後，我哋就去睇個美人魚啦。但係咁啱俾我哋睇到有隻天鵝抱蛋啊！呢度就係安徒生嘅美人魚。你睇下。呢個美人魚已經擺咗喺丹麥超過110年㗎啦。睇睇呢啲遊客幾有 considerate， 一定要衝埋條齊影相嘅。呢度之後我哋去行緊另下一個景點嘅路邊，但係都幾靚㗎。丹麥果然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最快樂嘅城市。喺呢啲街度行，個人都開心好多啦。
我哋而家喺哥本哈根嘅 High Street， 你睇下呢個幾型？名勝嚟嘅，就係哥本哈根嘅圓塔 Round Tower， 都幾 round 喎。咩嚟㗎？你都得啦，你做座塔都得啦，唔使夾得行過嚟啦。咪啊，你都圓塔啦。呢度原本係個天文台嚟嘅，嚟觀察星象。我哋就咁開心嘅你做咩事啊？因為我哋就嚟 Guinness Museum 啊！我係差唔多由從2022至2025嘅書噶啦，入去先。而家喺 Guinness Museum 入邊，好期待啊！呢個係最肥嗰個人啦，同埋呢個係最高嗰個人啦。咁點解要剪咗佢啊？因為佢2018年嘅時候睇條片，我唔知點解，但係本 Guinness 嘅書嚟嘅。嚟噶，準備黑埋隻耳啦！咁得，但係好大聲噶咯。呢度入邊有唔同嘅打卡位可以影相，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mini game 可以挑戰自己。咁你知道你同世界紀錄保持者有幾多距離？原來唔同嘅古靈精怪嘅紀錄都有㗎。挑戰完自己之後，就有一個博物館嘅地方，介紹啲唔同嘅世界紀錄。佢有個 plastic 都係最大肥豬係咪呢隻？最重嘅紅物啦，哇，7.13 kg。最重嘅琴日咧9.6，但係呢個人咧係好有個 condition 咧，係你係想食乜都想食嘅，即係食單車啦、車胎啦，乜都食啦。救命啊！你個頭搞咩啊？我太多 bad hair days 啦。哦，原來係 most consecutive bad hair days。咁之後我哋就行返去 City Hall 嗰邊啦。呢度就係好靚嘅 City Hall Square。有啲咩特別啊？呢度有個安徒生嘅像啊！佢係作呢首兒童書啊！呢個係全歐洲第2個嘅菲利公園，係哥本哈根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公園。我哋而家入咗嚟啦，咁我哋睇下個咩先？我就買咗一個任玩機動遊戲嘅飛。咁我就可以瘋狂轉。轉完再玩下一樣機動遊戲啦。好好玩啊！我哋香港人話食即食麵就會話食公仔麵，丹麥人去主題公園就會話去 Trevally。佢已經重要到變到主題公園嘅代名詞。我要去主題公園就會去 Trevally。呢度有個好流嘅水族館。幾點啊？而家差唔多9點半啦。係喎。
因為今日星期日咧，所以冇乜人。Travelling 呢度個夜景好靚㗎，所以記得留埋夜一夜啊！啊係啊，我哋留得太夜啦，我哋聽日再玩先。好濕啊！呢度就係哥本哈根嘅美食市場。睇下點先，後邊人。呢間食 cake 嘅好似唔錯喎。包啊！唔係啊，甜品嚟嘅。有冇不單蜜條啊？仲有另一間食沙律添。呢度係濕貨。咩嚟濕貨啊？濕嘅嘢㗎。即係 non-cooked 嘅。嗯。都唔使睇啦，我哋要食嘢啊嘛，而家。都有咯，前邊。KOL 話揀嚟呢度食嘢，但係我哋覺得呢度唔係太多嘢食可以食㗎咋。我哋好辛苦先揀到呢間 burger 店，其實佢係叫 Danish sandwich 嘅，入邊仲會擺啲 pork belly 豬腩肉。點啊？好味。點樣好味啊？好脆啊！個味又夠，又唔係太肥咁樣。佢係有酸生瓜，要應該 beef sauce 同埋 pork belly 同埋有兩個醬咯。仲有仲有咩啊你？沙律。我覺得咧有好得意啊，好奇妙啊咁，好得意啊個味。試下呢一個 octopus。唔知 octopus 唔係太好味，太多 olives 啦。我哋而家係好近嘅，後邊有個 ski 場，好正㗎。咩幾正 ？Coburn Hill 本身係個垃圾焚化處理廠嚟嘅。呢個 building 攞咗好多設計同埋城市建築嘅獎㗎。邊個可以諗到擺個滑雪場喺一個垃圾焚化爐上邊呢？而家搭咗電梯上嚟 Coburn Hill，呢度都幾正㗎，好超㗎。喺最頂層仲有間 cafe 添。我而家行咗80米啊！呢度仲可以望到哥本哈根嘅景色。而家嘅話，呢條橋直接就可以通過去瑞典㗎啦。嗰個咪琴日去嗰度嗰個castle嗰嘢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細啲啦，呢個大啲。咁啊？你咩事啊？咁咪我咯。你唔係細路仔。發電廠就變咗一個斜坡，咁咧就可以俾人滑走嘅。你睇，我都滑緊啊！想落山，除咗滑雪之外，仲可以行樓梯。呢度仲有一個巨型嘅攀石場，好似好正咁啊！皇室堡嗰度。皇室堡？係啊。邊度係皇室堡啊？嗰度啊！呢個皇室堡係真係丹麥嘅皇室堡嚟㗎。我哋而家唔係喺銅鑼灣，所以呢個冇得罪老豆㗎。呢個叫羅森堡嘅皇室堡，守衛好森嚴㗎，一啲都唔怕人會打劫。我哋一入到去皇室堡，都係一般喺城堡見到嘅嘢啦。去邊啊？喺個廁所度啊！唔好望啊！ Oh sorry， 哇係，真係廁所嚟嘅喎呢個。呢個城堡同普通城堡唔同㗎，佢呢每間房咧都有啲玻璃保護住。咩嚟㗎？個媽媽幫我影啊，唔該。咩嚟㗎？睇唔到啊！睇唔到咩嚟啊你？但係佢用啲玻璃圍住晒，都唔睇到啲寶物係咩嚟嘅。
你睇下呢個鐘，呢機械部件幾仔細。好似係喎，係喎。你睇呢個全部都圍住晒嘅，好似個 bubble room 咁樣嘅。點解要咁做嘅？因為唔想我哋整到佢，或者有啲咩文化嗰啲嘢，因為係 especially well kept 㗎。我哋去完呢個皇室議會廳，睇到啲好得意嘅嘢啊！可以俾我哋睇到個皇帝係點樣招呼佢啲客人嘅。呢個咧就係張凳，咁呢張凳唔係特別嘅凳，係一個特別嘅凳嚟個。咁咧佢呢啲嘢咧，嗰啲啱嗰啲嘢咧喺度箍住佢個身。你一坐低嘅時候，個凳一坐到嘅時候咧，咁咧你就會有個放屁聲嘅。咁之後一放完屁之後咧，佢就會開始有啲水咁樣就倒落你度咯。呢個皇帝好無聊㗎，佢好中意 prank 人㗎。之後我哋就去羅森堡嘅地底睇佢嘅皇冠啦。我哋而家睇呢一個好珍貴嘅皇冠，你睇下幾多士兵？金嘅士兵。企嚟㗎嘛？喺呢個地下室入邊好多金銀珠寶啊，全部都好值錢㗎。而最珍貴咧就係呢個丹麥皇室嘅皇冠，你睇下佢嘅做工幾細緻。睇完啲咁靚嘅珠寶首飾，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啦。而家係加士伯火車站，加士伯就係呢度。咁我哋而家就去嗰度啦。出咗火車一直行就會見到 Home of Carlsberg 啦。喂，你去咗人屋企喎？我冇啊，我冇。呢度明明係 Home of Carlsberg 喎。啊！警察唔好嚟啊！諗起帶我哋睇下咩睇啊？好，但係要安靜，因為我哋唔可以嚟呢度㗎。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嘅朋友，佢哋都係偷晒啲酒嘅 recipe。呢個就係公物嘅倉庫嚟嘅。佢1年之後起咗之後，1867年嘅時候就燒咗，但係而家就會飆翻。我哋而家就喺加士伯，咁呢個就係加士伯嘅馬場。以前卡士伯就會用啲馬嚟運啲酒去市中心嘅，所以佢有自己嘅馬房。奧土啊！呢度啲馬好乖好聽話㗎，而呢個馬房係我見過嘅其中一個最靚嘅馬房之一。佢又乾淨啦，又唔大陣味啦，仲好光猛添。哇！即刻有得飲水。我想騎馬。你睇下點落嚟？你上都上唔到去啊！我哋去完馬房睇啲馬，我哋就去睇個日走嘅 tour 啦。唔好誤會啊！而家我飲緊嗰個係水嚟嘅啫。首先我哋睇咗一個加士伯 family 嘅 movie。加士伯係用佢個仔嘅名 Carl 嚟命名嘅。原來 Carl 含住個玫瑰行街㗎，好似拍戲咁。咁之後下一層就會睇到加士伯嘅酒店都會咁受歡迎㗎啦。做乜抄人個櫃桶啊？唔係。你入人間屋仲要抄人個櫃桶？唔係嚟嘅。我影咗你啦。我想話俾你聽，寫一個紅啲嘅酒。我哋終於揾到加士伯嘅酒嘅 secret 啦，原來就係呢4個原料。有啲咩 ingredient 啊？我哋可以抄佢喎。有 water， 有 barley， 有 hops， 同埋有 yeast。
好味啲嘅。咁就可以點啊？做到啲仲好啲嘅酒。啤酒啊！做人好嗎？其實死得啦！我哋睇到嘉士伯好用力嚟宣傳佢嘅產品嘅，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poster 放唔同嘅國家嘅。係咪知道 secret ingredient 係咩啦？係咩啊？個味有少少似菊花，但係唔同嘅味咯。仲搞笑！我哋呢度可以聞到唔同 ingredient 有唔同嘅味道 So depends on 嘅。 how much time they roast and have different colors of the beer. Exactly. Okay. Exactly. 好似新膠絲，我覺得最 like 嗰個有啲似啲 nuts 嘅味道。呢個展覽館仲有好多唔同嘅互動遊戲。嚟試下我咩酒係咩菜啦。好啱大人同埋細路仔玩 ，family 嚟都好好玩㗎會。好似呢個遊戲咁樣，用唔同份量 of 每一個 ingredient， 或者你中意幾苦幾甜嘅話，就可以整你個 dream beer 㗎啦。我整咗我嘅啤酒啦，可能係全世界最好嘅啤酒。鬥尿兜啊你！黃冚冚喎，你飲多啲水喎要。But now it's picture time. 搞咩啊你？ Master Brewer。save 都唔該。仲可以 save 得佢用自己嘅 email 度。我哋而家喺個藏酒室度，就有唔同地方同埋時間嘅酒嘅。睇下揾唔揾到香港出產嘅啤酒先。除咗嘉士伯嘅酒，其他牌子嘅酒都係喺呢度揾到㗎。叫啲乜嘢啊？哇！我揾到啦，喺呢度啊！呢度仲有利物浦特別版嘅啤酒。係。我哋而家喺個酒廠度，我覺得呢個都係佢哋嘅resting room 嘅嘢喎。因為呢啲我覺得似間間房，或者就可能係工作嘅center， 咁入邊一間房咧，就又可以喺裝 machine 嗰度嘅地方咯。裝啲 barrels 係嘛？講開嘉士伯唔可以唔提嘅就係利物浦足球隊。嘉士伯不嬲都 sponsor 利物浦㗎，由1992年去到2023年。雖然而家唔係 sponsor， 但係佢都係個 club official beer 嚟嘅。佢今年一冇做 sponsor， 利物浦就攞咗 champions 啦。嚟完結呢個嘉士伯嘅 tour 就係參觀呢個舊工廠，咁之後就穿過一個都靚嘅花園，咁就去一個嘉士伯嘅吧啦。我哋呢個 tour 整多咗嘢飲先，我哋而家就係咁個吧。咁你飲咩飲啊？我有嘢就我有汁或者 Coke 咁樣咯。唔知係咪幻覺呢？我爸媽覺得呢度啲酒特別好味，特別新鮮㗎。飲飽食住之後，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啦。喺管風琴教堂，咁我覺得呢度個環境都好超㗎，成一兩碗咖啡，一路燒下咁樣咯。可唔可以指俾我睇啊？嗰度咁個教堂喺邊咧？其實喺隔離。呢個管風琴教堂係咪好似一個管風琴呢？1940年代就已經起好㗎啦。靚唔靚喺度？都幾靚，係咪好舒適啊？後邊我哋睇完一個咁靚嘅景，咁就要啲好好嘅嘢食啦。咁我哋下一站就係一間 pastry shop 啦。呢個麵包店係全個丹麥最古老嘅麵包店嚟嘅，但係可惜呢度冇丹麥酒啦。佢有兩隻味嘅。cinnamon 味唔係太多接受到啫，如果人真係太中意 cinnamon 嘅話。咁呢個就係個 almond 嘅 croissant， 咁好
吹唔吹啊？哇！我聽到好吹啊！可唔可以俾我影下咁多 layer？喺邊啊？我哋而家係超級市場，最後一日。揾咩啊？揾個丹麥曲奇。咁你揾到藍罐曲奇啊？揾到藍罐㗎，藍罐曲奇嚟㗎。個皇冠咧？但係都唔係嗰個牌子。早講。所以呢度係冇嘅，應該。呢個就係超級體人公園。呢個公園社區參與度好高㗎。呢度咧，我哋而家喺紅區，咁有唔同地方、唔同國家就送啲唔同嘅嘢嚟嘅。例如中國就送咗個美嚟啦，然之後俄羅斯就送咗個 neon sign 嚟啦。呢個公園嘅設計靈感係嚟自於呢度住嘅居民嘅。呢度住嘅人呢，就嚟自多過60個國家，所以呢度嘅設計團隊就開始訪問啲街坊，睇下佢哋想喺呢個公園擺啲咩。嗰度紅色區，呢度黑色區。好似頭先就見到有英國嘅街燈，而家就見到日本嘅櫻花樹、印度嘅石凳、德國嘅長椅、坦桑尼亞嘅坑渠蓋、摩洛哥嘅噴泉。仲有黑色同埋白色主題嘅公園，呢度打卡一流。喺呢個公園行就好似去咗一個世界博物館咁樣啊！呢個公園喺建築界同埋城市規劃界都大獲好評，仲攞咗好多唔同嘅獎添㗎，連隻白鴿都參觀呢個咁特別嘅公園添啊！係啊！好似呢個石滑梯咁，又有設計美感，同埋又好好玩添。我哋今次哥本哈根快閃3日2夜嘅之旅就差唔多完啦。未 subscribe 嘅咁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啦！我哋就嚟 hit 到500個 subscriber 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鐘仔啊！同埋覺得我哋啲片好嘅話，咁就記得 comment 啦！